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文傑新時代頻道，我係劉文傑。今集咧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嘅啫，但係呢一樣嘢或者呢一集咧，其實係啲警告嚟嘅，就係攬炒派咧，其實佢哋係逐漸復活緊，並且咧係影響住大家嘅民生。究竟係發生咗啲咩事咧？就係佢哋而家係全力進攻緊香港各大嘅有錢法團，冇錢嗰啲佢唔搞啦吓，但係有錢嗰啲咧，佢哋會全力進攻，並且其實以我所知咧，佢哋已經唔止進攻咗一個，係進攻咗好多個啦。佢哋希望咧係將數以十億計嘅維修金，最終係落入到去嗰啲黑暴嘅手入面。因為好多嗰啲嘅黑暴而家係創立咗唔同嘅公司，大家可能知道黃色經濟圈裏面係有一啲飲食業，有啲零售業，有啲搬運業，有啲嘅裝修業，但係其實原來工程界一樣係有呢一啲全力支持黃絲黑暴嘅店鋪，所以其實佢哋而家係真係望緊呢幾廿億嘅錢拱晒落去黑暴嘅手度，咁拱咗落去之後會係點呢？我唔夠膽想象。陣間就會同大家去講講究竟呢件事係咩事啦。喺影片開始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讚好、留言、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記得撳埋個啷啷掣揀個全部啊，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啦。呢個咧係一個大公報嘅報道嚟嘅，但係其實喺老早之前，文傑已經係警告過大家噶啦，同埋警告過即係好多唔同嘅叫做咩法團啊等等嘅嘢噶啦。咩事咧？其實喺今年嘅年度啦吓，同埋而家接近去到年尾嘅時間，全香港有好多個嘅大型屋苑嘅業主立案法團都已經會進行一啲嘅換屆選舉，有好多潛伏喺地區嘅反中亂港人士、攬炒派人士，原來係出動咗噶啦，甚至乎喺報道裏面話啦，佢哋係勾結黃媒係大肆抹黑一啲法團，希望可以奪權，再鞏固佢哋地區嘅票倉。喺未來日子裏面，大家知道會有選舉嘅存在。其實立法會選舉都仲有係一定嘅席數係喺民選之中產生。區議會選舉嚟緊，如果唔變嘅話咧，就會有更加多嘅資源，其實係可以落入到區議員手中。咁所以佢哋而家啲攬炒派可能就係為到未來嘅日子就做定啲嘢先，而且佢哋除咗為未來打算，佢哋都為而家打算，因為嗰啲嘅業主立案法團裏面其實係有良知嘅。其中一個嘅屬於叫做大型嘅叫做租者置其屋計劃嘅屋邨啦嚇，咁就係元朗嘅朗屏邨，大家相信都聽過，因為呢排佢都幾熱爆啊，真係啊！嗱，呢個屋苑咧就不幸成為咗黃絲組織滲透奪權追擊嘅目標，東張西望都報過幾暈啦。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大家眼裏面所睇嘅嘢未必係事實嘅全部，係咪？繼上一個月佢哋開咗一個嘅特別業主大會，俾記協嘅主席陳朗昇等等嘅黃絲組織到場搞事之後，上個禮拜五，朗屏邨又出現恐嚇現屆法團主席陳鴻漢嘅一個傳單，用字係同啲黑暴嘅文宣係非常之似，根本係黑暴啲做嘅。71歲嘅陳鴻漢咧就話啦，原本唔諗住參選噶啦，但係接連嘅抹黑激發起佢決心要挺身而出，要保衛住呢個家園啊！法例法治嘅社會其實係唔容許呢啲反中亂港分子去搞事，一定要同佢哋鬥爭到底。喺今個月嘅月底就會做出即係佢哋嘅法團嘅叫做換屆選舉。佢就話嗰啲嘅反中亂港勢力其實就係及住呢個朗屏邨有1.45億嘅維修基金。其實好多反中亂港分子其實係瞄住法團有一啲嘅盈餘，有一啲嘅錢。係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真係嘅。陳鴻漢接受大公報訪問嘅嗰一日，佢就話：朗屏邨賀平樓同月平樓中間嘅一條人行通道，散滿咗好多恐怖嘅傳單。
嗰啲傳單裏面就印有2張陳洪漢嘅黑白相，上面寫住一啲恐嚇嘅字句。佢話啦，保安員當日發現上晝有幾廿張嘅傳單，佢即刻報警處理。跟住就原來發現成地都係傳單，花槽又有，睇落裡面嘅叫做宣傳手法，其實好似黑暴嘅手法。屋邨以前係好安寧㗎，冇咩事發生過，但係近幾個月，有人得知佢哋有成1億4500萬嘅維修基金之後，就開始接連發生一啲嘅事端，發生到去有記者媒體去關注，再發生到去大家可能食飯都會睇嘅節目東張西望。所以我之前都講過，東張西望去接呢啲似民生但又似政治嘅事件咧，我覺得係好有問題。最慘係件事其實係咪報導晒全部咧？又好難嘅，係咪？喺今年8月入面，陳朗升同民主黨嘅中委莊榮輝主持嘅網台節目，突然之間唔知點解關注到去朗屏村。其實而家佢哋開始關注其他嘅一啲法團選舉，唔單止朗屏村嘅，大家睇睇就知啦。並且佢哋轉載由前立法會議員民主黨嘅鄺俊宇設立嘅 Facebook 嘅內容，一齊去唱衰現屆嘅法團。咁啱嘅一樣嘢就係話啦，喺嗰個嘅禮拜5，有一啲恐嚇字句就印咗上叫做陳洪漢嘅照片嘅傳單上面，就周圍咁樣飛，同上述 Facebook 上載嘅一個陳洪漢嘅貼文嘅相片係一模一樣。貼文裏面寫住認住呢條蛋散，而呢個嘅陳洪漢就接連受到網絡嘅呢啲叫做攻擊，仲有實體嘅文宣恐嚇。佢自己都話係非常之有壓力，佢話佢唔夠膽將呢件事講俾個老婆聽，因為如果老婆知道佢做義務嘅工作都俾人哋踩、俾人哋鬧、俾人哋恐嚇嘅話，佢一定會叫佢唔好做。但係佢就係要繼續做落去，佢唔想啲黑暴勢力喺度擴張，咁樣其實係刻意唱衰佢哋，搞亂晒成個屋邨，同埋今個月底嘅法團選舉，有一班人想去搶位，想染指屋邨嘅1.45億嘅維修基金，到時大搞維修，揾自己人承辦一啲嘅工程，咁佢哋就代代平安。其實喺某個節目東張西望嗰度，其實佢揾咗一啲人去訪問，就話呢條屋邨以前係點樣，而家點樣唔好啊，我哋要改變呢樣嗰樣。但係原來嗰個所講緊嘅人又話啲咩業主立案法團搞事呢樣嗰樣嘅時間，嗰個人原來根本係唔係業主嚟㗎，佢只係一個公屋嘅租戶，佢唔係業主嚟嘅，但係佢就當正自己係業主咁樣，有權去決定咁樣，有投票權咁樣，然之後就作一啲嘅抹黑。所以我就話，其實呢個世界大家睇到嘅嘢，或者有陣時一啲嘅節目、電視節目同埋新聞報導，都未必可能係呢個事實嘅全部，大家真係要小心啲。呢個朗屏村其實就係1986年入伙嘅，村裏面就有15座，一共8491個嘅單位，業主大約係7000幾戶，房主咧就佔大約係1000零戶左右。呢一個咧係30年嘅老嘅屋村嚟嘅，佢呢啲公共屋嘅屋村嘅設施開始老化啦，一直咧都係用緊一啲叫做管理處嘅費用進行緊一啲小型嘅工程嘅維修。而朗屏村嘅物管經理都話啦，收到屋宇署多番嘅叫做審查一啲嘅小修小補工程，幾乎都日日都有。屋宇署亦都不時咁樣巡邏嘅，但係冇對朗屏村發一個嘅叫做修葺令，所以法團咧係未有意動用1.45億嘅維修基金，做乜無情情要用咁大筆嘅錢啫？而家講緊你又未開關，你基本上而家你要做維修嘅話，所有嘢乜嘢都貴。人工貴、物料貴，所有嘢都貴，所以而家係唔應該用呢一筆錢住，我都係非常之同意。跟住呢個法團就竟然審慎理財，竟然俾人哋話係守財奴，我未聽過。原來個屋苑有錢剩、有錢賺、有錢剩、有儲備，然之後俾人話係守財奴，真係黐線嘅，真係啊！
陳浩康就話，朗屏有啲嘅居民咧，基本上咧啲屋邨嘅居民咧都係勞苦大眾、基層小業主，幾廿年嘅老街坊，生於斯長於斯，互相體諒。喺法團成立以嚟咁耐，係豁免咗收5次嘅管理費，收少咗1600萬元，所以佢哋係唔會隨便咁樣使錢嘅。但係咁樣就俾黃媒聯同一啲新成立未註冊嘅朗屏街坊關注組去攻擊佢哋係守財奴，抹黑，而且質疑法團喺麥花臣球場嗰度搞一啲大型嘅叫做業主會。咁但係原來咧嗰個大型業主會咧，其實有必要搞啊，因為佢哋係最少要有1成嘅業主，即係話最少要有700人喺度一齊開會。咁民政處俾2個嘅地址係，第一個選址太細，容納唔到最少有700人。第二就係因為嗰個係露天廣場嚟嘅，有高空雜物嘅風險，而且居民都唔想喺露天嘅地方去搞呢啲嘅會議，因為好肯熱，嗰陣時好肯熱，而家都係間凍啲啦嚇。之前係好熱好熱好熱，所以呢2個係一啲嘅原因嚟嘅，所以就要租用麥花臣球場，亦都佢係向政府租用啫。價錢亦都唔係十分之貴，跟住自稱由業主組成8月起開始鼓吹居民改選一個嘅法團嘅朗屏街坊關注組，佢前身嘅名就叫做朗屏街坊會、朗屏村街坊會。咁喺9月8號嘅時候咧，其實原來咧已經有一啲嘅報道揭露過佢嘅組織同民主黨同埋黃媒咧係同一個鼻孔出氣嘅。喺9月11號，咁佢哋就改名改咗做朗屏街坊關注組。佢哋喺上個月嘅時候舉行一啲特別業主大會，收集一啲聯署嘅叫做信，咁整咗個地址，咁嗰個地址就係田北辰嘅新界西辦事處。原來田北辰係有份幫手噶，原來田北辰有份啊！算啦，我都唔可以講咁多嘢，人哋有錢咧，我驚俾人告。咁大公報咧就向田北辰查詢，喂，呢個咩朗屏街坊關注組現屆對於現屆法團嘅追擊事件，田北辰就話啦，唔會接收任何再有居民資料嘅表格嘅。總之佢強調係唔清楚咩關注組咩成員。過去嗰一段時間有個新嘅屋邨辦事處啟用咗，招聘咗好多員工。佢話乜都唔知道，但係關你事嘅嘢有陣時你話乜都唔知即係。咁有啲咩係關你事而有知嘅咧？喺反中亂港嘅勢力裏面，望住候住呢啲嘅法團選舉，經常咧其實咧以咩天價工程費帳目混亂等等去抹黑現屆嘅法團，製造一啲謠言，然之後混淆視聽，跟住黃媒群起而攻之。今次被攻嘅就係朗屏村黃絲嗰啲嘅組織，利用其中一個會議記錄公開咗一啲嘅叫做帳目大做文章，又話有失款屋邨嘅物管經理又話佢哋唔識用會計嘅手法咁樣呢啲嘢，總之係即係搞到好亂好亂好亂。跟住朗屏村嘅法團主席陳鴻漢咧，亦都話已經請咗獨立嘅會計師重新再審議帳目，所以係會公平公正公開嘅。咁跟住咧亦都話啦，根本係唔怕執法部門牌，真金不怕紅爐火。喂，仲有根本上加幅嗰啲叫做管理費，近幾年先至加過一次，仲有加幅嘅幅度係少於1成，仲有已經豁免咗幾次嘅一啲叫做管理費嘅費用。而家每個單位管理費平均都係400蚊啫，好平。咁真係平喎，大佬1蚊左右做喎啲管理費。OK， 咁其實咧反中亂港勢力咧，其實冇咗議會呢一個嘅叫做良知之後咧，佢哋而家改為潛伏喺社區裏面，揾一啲老牌大型嘅屋苑嘅業主立案法團嗰度，希望可以入侵去裏面，跟住就謀住佢哋嘅管理費用。咁佢哋本身嘅叫做儲備，咁可能咧就諗住去招標一啲佢哋反中亂港團體所控制住嘅清潔公司、保安公司、維修公司等等等等。咁呢啲嘅利益、呢啲嘅費用、呢啲錢都係唔少噶，所以啲良知冇得喺政府攞，就向我哋小市民嘅法團嗰度開始入手啦。黃媒火派一啲嘅叫做黃絲勢力，連續幾個月咁樣喺度抹黑呢一個嘅朗屏村嘅選舉諗住咧就喺月底裏面咧就係睇下可唔可以將佢哋翻盤，等佢哋呢一個嘅選舉拱到落去攬抄派嗰度。咁都冇辦法㗎，
係咪？好啦，咁有啲嘢叫做媒體訪問一啲居民咧，其實大家如果睇得到，東張西望都好啦嚇，跟住網上面嘅媒體都好啦，佢哋訪問嘅人基本上得背影冇樣貌，戴住口罩，最多整個側邊，然之後戴頂帽，你乜都睇唔到。咁呢啲其實係咪真係業主嚟嘅咧？仲有啊，有啲年輕嘅業主仲要話係即係激動到喊起嚟啊，又話呢樣嗰樣啊咁樣嘅，又話好慘啊咁樣嘅嘢。但係呢啲係咪真係業主咧？冇人攞過佢哋嘅屋契出嚟睇，佢哋亦都冇俾過屋契出嚟。佢哋話係就係口講口賠。其實傳媒做呢啲節目嘅時候，係咪應該要核實一下咧？係咪？跟住，其實而家俾人哋踢爆咗呢一嚿嘢，係啲反中亂港媒體開始插手搞落去嘅時候咧，有冇發現東張西望嗰啲咧就開始好似停咗手啦？咁點解之前要喐咧？其實究竟係邊一個叫東張西望嗰啲節目去喐呢一個嘅法團嘅咧？去炒熱佢嘅咧？我好想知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咧？點解要咁樣幫呢一啲嘅反中亂港團體咧？而田北辰其實究竟喺呢一個嘅叫做反中亂港嘅團體裏面佔緊一啲乜嘢嘅席位咧？點解嗰個嘅地址會係寫咗田北辰嘅地址咧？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佢哋特別業主大會收集聯署信嘅地址，講緊嗰個反中亂港團體啊，會係現任立法會議員田北辰嘅地址咧？真係唔明，大家明唔明啊？有咩諗法？歡迎大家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你點睇呢件事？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下自己屋苑嘅法團到底有冇俾黃絲黑暴去入侵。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喺影片完結之前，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讚好、留言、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記得撳埋個啷啷掣揀個全部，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啦。我哋下集再見，多謝大家，拜拜。